大家好，我去到今日嘅2022年嘅5級樂理 B 卷啦。咁啊，第一 part 又係節奏啦，好快温一次書先。上邊嘅數字咧係幾多個啦？咁下邊嘅數字係幾多分音符嚟嘅？咁而家呢個嘅 short form 嚟㗎，咁呢個咧正常應該咁樣寫嘅。好啦，而家見唔見到咧4分音符佔答案嘅大多數喎？咁我哋一於試下數4分音符咯。好，首先第一個咧，見到個 kick 嘅東西咯喎。3連音點樣數咧？就係喺佢平均分嘅狀態之下數佢兩個音嘅時值。咁就係呢個係一個16分音符，乘以2咧就等於一個8分音符，一個8分音符再加一個8分音符就等於一個嘅4分音符啦。咁所以呢個係第一個。好，第二個咧，咁就係呢個啦，一個8分音符加一點再加一個16分音符。咁第三個係呢個啦，所以答案咧就係3、4啦。去到 B 呢題啦，呢個8分音符佔大多數。好啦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試下數8分音符咯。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，跟住然之後咧，留意翻下呢度係一個嘅16分音符，再加一點，咁所以咧，咁呢度後邊咧係一個32分音符，兩個32分音符加埋一齊咧就等於一個嘅16分音符，兩個16分音符加埋等於一個嘅8分音符，咁所以呢個係第6個，呢個就7個，咁所以答案咧係7、8嚟。好，8分音符佔大多數喎，試下數下佢先喎，又係呢度第一個，咁然之後咧，呢度第二個啦，呢度連埋呢度係第一個啊。咁跟住呢度係第三個。好啦，二連音咧就係平均分嘅狀態下攞佢一個音乘以3，呢個係一個8分音符，乘以3等於1拍半，1拍半咧就等於係4、5、6個8分音符啦。呢度16分音符，16分音符，咁所以呢度咧就會等於第7個啦，咁啊第8個、第9個，於是乎答案咧會得出咗98嘅。去到第2 part 啦，呢個係 compound time 變 simple time。compound time 咧咁啊1拍可以俾3整除到嘅，simple time 1拍可以俾2整除到嘅。好啦，咁啊然之後咧12拍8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希望會見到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groupings 嘅。上邊畫翻開啲拍子先，咁樣嚟嘅。咁啊總共有4個大拍啦，下邊一模一樣啦。我哋望一望咧，首先見唔見到？呢度咧其實3、4已經可以查得啦。點解咧？4拍嘅拍子佢變咗3拍，咁咪唔啱咯。好啦，再者呢個連埋咗一齊咧，其實佢嘅 groupings 都唔啱噶咯。OK，咁所以呢個都係交叉。同埋實際上有冇見到咧？我哋呢一個嘅 C 音其實佔一個比較長啲嘅比例嘅，但係其實佢呢度都冇。咁我哋望埋最尾呢個最標準答案啦，見唔見到？嗱，2連音咧佢就有平均分晒嘅呢度大聲聲嘅地方。最尾第4拍咧，都係嘅，個比例都啱嘅，係一個長音嚟嘅。前邊因為我哋要3個音係並列的寫法的話咧，我哋轉成一個嘅 simple time 係要用3連音嘅寫法嚟嘅，咁所以呢個都係正確。所以答案就係第3個 option。去到1.3嘅文字題，咁 dotted quaver 就係一個8分音符啊 ，dotted 就係呢個。俾翻條 formula 佢先，咁就會變咗咁樣咯喎。咁就問你一個 bar 入邊咧有6個16分音符啦。咁我哋究竟有幾多個呢個 dotted quaver 咧？咁你數一數啦。呢度有1個，呢度第2個，有第3個。咁所以 total 3個的話咧，咁就變咗咧6除以3啦，所以就係2啦。好，第2題佢就問你個 quaver 又係 quaver，一個8分音符，佢就問你喺400呢個拍子入邊啊，呢一個等於幾多個一個半拍咧？好啦，咁我哋望一望喎，我轉個顏色藍色，呢度係一個 quaver，呢度兩個16分音符加埋係另外一個 quaver，呢度都當然啦，咁所以答案就係3啦。去到我哋1.4，望一望咧4拍子先，4拍子我哋希望會見到呢個嘅 1 and 2 and 3 and 4 and， 所以第一個 option 否得3嚿嘢，好明顯就有嘢黐埋咗一齊啦。
咁我哋望一望啦，其實咧基本上咧第三個 option 都 fail 到。點解咧？佢寫到咁散，好明顯就唔啱啦。人哋16分音符嗰啲拍子咧係4個音連埋一齊噶嘛，咁但係佢都係冇喎。咁所以咧答案就係呢個啦。見到佢都寫得相當嘅整齊。去到1.5啦，佢問你啲 rest 啱唔啱咧？咁我哋望一望6、8拍子咧係一個 1 and 2 and 嘅 grouping 嚟嘅。咁然之後咧嗱，一於畫一畫佢度 1 and 喺度 2 and OK 齊晒，都寫得靚靚仔仔嘅。咁啊停啦，繼續呢個 1 and 好 2 and 嗱拍子就齊晒啦，啱唔啱咧？你見到咧呢一個咧個 rest 咧都係自己分開咗出嚟嘅。咁啊呢個做得非常好啦，呢個咁我哋會俾個 tick 佢啦。咁最尾去到呢個啦。呢個係 1 喺度啦，跟住然之後有少少複雜喺度。不如我哋試下由尾開始數起啊！呢個由尾應該都係 and 同埋 2 嚟嘅。見唔見到個咧 2同埋個 1 and 個 and 咧，其實咧係黐埋咗喺呢個 rest 度嘅，所以呢個咧可以俾個交叉佢啦。應該要分翻開嘅。咁同埋前邊呢個嘅寫法咧都可以留意一下嘅。去到我哋第二部分啊，啲 pitch 啊。咁啊，第一個啦，呢個係一個中音譜號啦，一個 alto clef 啦，alto clef 呢個就係一個 middle C 咯，咁啊俾佢低一個8度啊，呢個就係一個 C 音啦。繼續 enharmonic equivalent 啊，同音異名啊，咁咧又係啦，寫晒啲音出嚟先啦。B double flat 啊，跟住然之後 A sharp， 跟住呢個係一個 G double sharp， 同埋一個 G sharp。好啦，咁啊點樣比較咧？變翻我哋啲睇得明嘅東西先啦。B double flat 其實係一個 A 音嚟嘅，A sharp 就係 A sharp 啦，G double sharp 咧就係一個 A 音嚟嘅。咁然之後 G sharp 都係 G sharp 啦。咁你望一望啦，咁其實咧正確答案咧就好明顯呢個啦。Enharmonic equivalent 嘅意思咧就係同音異名，聽落去一模一樣，但係寫法唔同。2.3 做一個移調樂器，呢個係一個英國管 English horn。咁咧留意翻呢個咧，佢就俾咗你一個 transpose 呢個 up。一個 perfect fifth 一個順5度啊，上去順5度。咁你望一望前邊嗰啲究竟啱唔啱咯？好啦，咁啊記住啦，呢個我哋由尾開始做起喎。呢個係一個 A sharp， 咁啊要疊一個順5度係點樣咧？咁啊當然啦，你記得個音程的話，咁就直接寫就可以啦。咁但係咧，留意翻，如果你唔記得嘅話，呢個係考試之前寫翻個 template 出嚟，咁就會搞得掂啦。順5度係計前計後咧，係有一個 perfect。perfect fifth 咧係一個8個嘅半度嘅，咁你望一望咯。如果佢前邊係一個 A sharp 的話，佢高一個順5度咧，咁我哋要高8個半度喎。嗱，第一題同大家一齊試一試佢先。呢個係一個 A sharp，想高一個8個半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應該係一個咩嚟嘅咧？咁佢應該係一個嘅 E sharp 嚟嘅。咁點解你話唔係 F 咧？因為記住佢係5度啊。如果變咗 F 嘅話咧，佢就變咗6度啦。咁所以我哋要用另外一個 enharmonic equivalent 嘅寫法，就係 E sharp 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第一題我哋望一望啦，應該係一個 E sharp 嚟。佢係咪一個 E sharp 咧？咁佢唔係，所以呢個係交叉。繼續啦，咁呢個係一個 E 啦，上去就應該一個 B 音嚟嘅，所以呢個係 tick 啦。繼續呢個係一個 D sharp，D sharp 上去應該係一個 A sharp 嚟嘅，但係佢上錯一個 G sharp，所以錯啦。繼續去到呢個嘅 F sharp 啦，留意翻個調號啊，記住 F sharp 上去一個應該係個 C sharp 嚟嘅，咁都中晒，咁所以 tick 啦。好啊，最尾個題啦，點樣做咧？首先第一件事，我哋唔好心急，揾下咩點樣上去先。我哋寫晒兩邊各自嘅調出嚟先。一個 sharp 呢個係一個 G major， 然之後呢個係一個 D major。好啦，咁而家再比較下呢個 G 音同呢個 D 音係咩關係？咁咧 G 上一個5度，一個順5度咧，就係一個 D 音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話佢係一個啱嘅答案啦。去到2.4，比較下啲8度。咁啊，第一件事寫晒啲 middle C 出嚟先啦。好啦，寫晒之後咧，我哋畫翻啲箭嘴啦。呢個係 middle C 上邊個 octave， 呢個係咁啱又係啦 middle C 上邊嘅 octave。咁呢個咧係 middle C 下邊個 octave。好啦。咁我哋而家望一望咧 ，A and B 係咪 same pitch 啦？咁啊各自有一個箭嘴，所以呢個係 true 嘅。A 係咪一個 octave 高過 C 咧？一個係 middle C 上邊，一個 middle C 下邊，啱好夾住，所以都係 true 嘅。好 ，B 係咪一個 octave 低過 C 咧？咁係唔係啦？因為 A 同埋 C 係 same pitch，咁 A 係 higher than C，咁點會 B 係 lower than C 咧？咁所以呢個係 false 啦。
去到我哋第三 part 啊，key and scales 啊，咁啊係啦，好強調咧就係你要見得佢哋嘅樣子先啊。flat 咧就通常都係咁樣嘅，sharp 咧就通常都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啊而家望一望啦，其實呢兩題都出得比較好少少，好容易覆到你哋嘅。咁但係咧望一望先見唔見到咧同音嚟嘅，咁所以已經唔符合咗呢樣嘢咯，咁所以就查得呢個咯。繼續望落去啦，我哋望一望啦，其實第一個 flat 永遠都係 B flat 嚟嘅，咁有邊個唔係 B flat 咧？呢個係 B flat 啦，跟住呢一個係一個 E flat 嚟嘅。咁然之後呢一個咧 middle C 的話咧，呢個係一個 A flat 嚟嘅，咁所以呢兩個都係錯，正確答案高音譜號。好，繼續去到第二題咧，比較難度高少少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咧 G sharp minor 啦。好啦，咁啊其實佢基本上都唔會覆你啦，有5個 sharp 啊嘛。我哋一於寫晒出嚟先啦，好冇？第一個 sharp 必定係 F sharp 嚟嘅，跟住然之後係 C sharp 啦、G sharp 啦、D sharp 啦，跟住係一個 A sharp 嚟嘅。好啦，大致認得呢個樣就可以啦。我哋望一望入邊啲東西咯噃，有邊一個唔係 F sharp 開始咧？就先 spot 到呢個先，錯。好啦，繼續咯，望一望啦。咁我哋仲有啲咩奇怪嘅東西咧？有冇留意到呢個中音譜號咧？個 F sharp 寫咗落去啊，其實咧係應該寫喺度，係啦。咁所以都唔啱啦。跟住然之後 G sharp 咧都係應該寫喺度，咁所以都係唔啱喎。咁我哋呢個又查到啦。咁你話唔係喎？呢個點解呢個 F sharp 可以寫喺下邊嘅咧？其實咧，你試下咧諗下，而家一個呢個位置咧話，如果將佢搬高個8度咧，其實係變咗呢個位置。咁所以咧。呢個並唔係一個好嘅 starting point 開始嘅，你記住咧係永遠都係由一個有線嘅地方開始，呢度冇嘅，咁所以咧係可以咁樣寫嘅。咁啊就望一望下其他咯喎，咁啊 C sharp 啦，C sharp 都齊啦。好啊，跟住第三個 sharp 應該係一個 G sharp 啦，又係你自己一個標咗落去嘅，應該要擺喺度先得噶嘛。咁所以呢個又查得啦，所以正確答案咧就係呢個咧。對一對係咪5個 sharp 齊晒先 ？F sharp 跟住 C sharp。跟住然之後 G， 跟住然之後 D sharp， 同埋我哋最尾嘅一個嘅 A sharp 咧，全部齊晒。所以正確答案係呢個次中音譜號。好，去到3.3啊，我哋做呢個嘅調嘅題啦。我哋望一望，寫晒啲 sharp flat natural 先。好嗱，得2個 sharp 啫喎，咁你不如睇下啦。啱先上邊先講過，第一個 sharp 咧邊係 F sharp 啦，第二個已經係 C sharp 啦。好可惜佢呢度冇出現過。咁我哋望一望啦，如果佢係一個F sharp 的話，佢係一個咩調咧？咁啊，總之我哋解釋嗰個 D sharp 點樣嚟到就可以啦。F sharp 的話，佢有機會係一個 G major 或者我哋所謂嘅 relative minor，就叫做一個 E minor E 小調。咁我哋望一望 E 小調嘅第7個音咧，其實就係正正係我哋嘅 D 音，所以我哋可以升高半度做個 D sharp，所以呢個答案係一個 E minor。去到第二題啊，咁我哋又列翻啲 sharp 出嚟先啦 ，A sharp、C sharp、D sharp。然之後嗱，重複唔使寫啦，咁啊 F sharp 同 E sharp， 好啦，有5個 sharp 喎，嗱上邊都寫咗出嚟，我哋用佢對一對啦，好冇？嗱見唔見到呢個咧 F sharp 咧有啦，咁啊有啊，不如試下查下佢喎 ，F sharp 有啦，跟住然之後 G sharp 有冇咧？冇喎，咁我哋可能睇一睇佢先，有冇見到其實 B 呢行咧完全冇出現過 G 嘅音啊，咁所以咧係可以 omit 到佢先嘅，咁我所謂俾佢過啦，咁啊 C sharp 都有啦，咁然之後 D sharp 有啦，A sharp 都齊晒喎。咁俾埋第6個 sharp 你咧，其實就係 E sharp 嚟嘅喎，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咩調咧？一個 F sharp major 啦。好啦，去到 C 呢題啦，咁我哋呢題又係寫翻晒啲嘢出嚟啦。呢個係一個 D flat， 呢個係一個 B flat， 跟住 E flat。好啦，前邊後邊嗰啲咧係都係齊晒嘅噃，我哋唔使寫啦。望一望，如果有3個 flat 嘅話咧，應該係咁樣嚟嘅。有冇見到其實咧 A flat 冇出現過，佢反而俾咗 A natural 嚟嘅，咁所以個呢個咧我陣要解釋一下嘅喎又。嗱 D flat 有出現過喎，咁我哋咧可以有好多可能性嘅噃。好啦，呢題有少少難度喎，咁我哋咧嗱試下一個學生嘅角度切入，你哋應該點樣做咧？咁樣開始咧，我哋會諗到，第一個可能性應該係得2個 flat 啫，因為我哋喺 A flat 度止步。好啦，咁你望一望咯喎。如果係2個 flat 的話咧，我寫喺呢邊啊，用藍筆。咁佢應該係一個 B flat 大調，或者佢嘅 relative major 就叫做一個嘅 G minor G 小調。第6同第7音應該係一個 F 同埋一個 E。好啦，咁我發現呢度其實我哋解釋唔到呢個嘅 A natural 啦，又解釋唔到咧佢點樣嚟呢個 D flat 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可能性就唔得啦。既然唔得嘅，我哋 move on 去下一個 step 咯。咁你試下第二個 approach，當佢4個 flat 啦。好啦，咁然後 D flat， 跟住咧，但係應該係一個 A flat 嘅 major 嚟嘅。
或者我哋嘅 relative minor 咧叫做一個 F minor。好啦，嗱咁嘅答案有呢個可能性嘅噃，咁但係咧係唔係咧？我哋對一對第六同埋第七音有冇做過任何東西先？應該係一個 D， 應該 D 同埋 E 嚟嘅。好啦，E 佢係咪有 E natural 咧？咁又唔係喎。咁佢有冇係機會係條 relative 嘅一條natural minor 咧？望一望喎，你 D flat 齊咗，E flat 齊咗，佢根本又真係有機會嘅噃。好啦，咁但係咧，你始終都係解釋唔到一個問題係，咁點解 A natural 會出現咧？咁我哋再俾多個可能性佢啦。嗱，呢個時候諗唔到的話咧，我哋試下再加多一個 flat。OK，嗱當然啦，平時嘅時候咧，唔係加多就減少一個 flat 嘅啫，通常都係向前向後褪一個，多過兩個咧，咁啊基本上好難會出現到嘅。咁我哋轉個綠色嚟寫下啦。第五個 flat 應該係 G flat 嚟嘅。好啦，佢有冇出現過 G 音先？留意一下，佢係冇噶嘛，成首歌都冇出現過 G 音，咁所以我哋可以試下補俾佢啦。當佢有五個 flat，咁應該係一個嘅 D flat major 嚟嘅。好啦，咁如果佢 relative minor 咧，應該係咩咧？B flat minor 嚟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啊，第六同埋第七音應該係一個 A 音啦，同埋一個 G 音嚟㗎。咁啊，第七音升高半度，所以佢咧 A natural 合理啦，終於。好啦，咁啊 D flat 解唔解釋到咧？都解釋到咯喎。G 音有冇 flat？呢個唔需要解釋，點解？因為咧根本冇出現過一個嘅 G 音。OK，咁所以咧，我哋順理成章可以 solve 到呢題咧係一個 B flat minor 啦。咁啊，呢題稍為有少少難度，咁多年嚟講就基本上都比較難就係呢條啦。做我哋嘅3.4，呢個係一個 B 音啦。咁下一個咧叫 scale 每一個音都出晒嘅，所以呢個係 A 啦。咁啊 G、F、E、D、C 上 B。好啦，咁而家對一對啦。咁啊 B flat melodic minor，咁會點樣睇咧？咁啊首先，如果唔忘記咗點樣睇啲 minor 嘅調的話咧，咁我哋試下用一個反轉嘅方法咯。B minor 咧變成佢 relative major 應該係咩咧？D major。好啦，D major 咁你識背喎，應該有一個嘅 F sharp 同埋有一個 C sharp。好啦，咁我哋對一對啦，C sharp 齊咗啦，咁然之後 F sharp 呢度嚟嘅噃，咁所以咧答案咧，我哋 Y 咧就會俾個 F sharp 佢啦。咁跟住咧，留意下第六同埋第七音咧落翻嚟嘅時候，喺 melodic minor 啊嘛，係要還原翻嘅。咁所以咧就按翻我哋嘅調去寫嘅。咁而家落翻嚟嘅時候，應該係一個 A natural 啦。嚟到我哋嘅3.5一題好煩嘅題目啦，咁睇下我哋運氣好唔好，可唔可以第一個試到啱啦？如果唔係的話咧，咁基本上由頭試到尾嘅。咁我哋嘅耐性啦嚟啦，當佢高音譜好先啦，我哋用紅筆啦，呢個 E、F、G、A。by the way，唔忘記咗一樣嘢，記住咧自己做嘅時候咧唔好忘記咧，我哋寫翻嗰個 pattern 出嚟啦。呢個係一個 minor scale 啦，我攞翻嚟就係一模一樣嘅。好啦，咁樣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有7個嘅數字，係分別對應每一個 minor scale 入邊嘅每一個音之間相差嘅距離。咁我哋望一望第六同埋第七音咧，係要唔好忘記咧喺 harmonic minor 啦、melodic minor 啦，同埋一個 natural minor 係會出現唔同嘅組合嘅。咁所以我哋未必要一定要跟晒呢邊嘅，總之解釋得合理就可以當佢啱噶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喎，好啦，第一個咧 E 同 F 中間咧，其實咧已經係一個所謂嘅 half tone，咁已經唔符合到呢個 pattern 啦。咁而佢又唔係喺 low key 嘅第六同埋第七音，所以呢個係交叉。繼續轉個藍色啦，寫做下低音譜號啦。呢個係 G 啊 A 啦。好，望唔望到咧 G 去 A 啊？呢個係一個whole tone啦。咁但係咧 A 去 B 啊，呢個唔係一個 half tone，咁所以呢個地方比較錯佢。繼續中音譜號用黃色啦，我哋試下呢個係F 啦，跟住然之後呢個係一個 G A。好，見唔見到咧？G A 咧又唔係一個嘅 half tone，所以又係交叉啦。咁好明顯嘅答案應該一定係呢個噶啦。咁我哋順便解釋埋佢係乜嘢啦。其實見到呢個第六同埋第七音咧，呢個升高半度，呢個低落去半度咧，咁好明顯呢個係一個乜嘢嚟嘅咧？咁呢個係應該係一個所謂嘅 harmonic minor。點解咧？嗱，我哋睇一睇喎，呢個一個 middle C 啊嘛，咁啊啲 C sharp，咁呢個係 D 咯噃。咁然之後呢個係一個 B flat，然之後呢個係一個 A 咯。
好啦，見唔見到兩個咧係相差一個半度嚟嘅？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謂第七音要升高半度，然之後咧第六音咧係維持不變嘅 harmonic pattern 嚟。好啦，咁去到第二題啦，咁我哋望一望啦。嗱，紅色做翻個高音譜號咯喎。好，C sharp。好，見唔見到其實咧今次咧就啱好中晒我哋所有嘅 pattern，所以呢個係一個 natural minor 嚟嘅，就係跟足晒呢條啦。繼續，咁我哋望一望呢個紅色做翻高音譜號先。我由第一個開始睇起啦 ，hold 啦 ，half 啦，呢個 hold 啦，跟住然之後 hold 啦。好啦，咁啊第六同埋第七音咯，小心啲咯。好，呢個全音，全音，好半音。好啦，咁呢個係乜嘢嚟嘅咧？呢個係一個 melodic minor， 點解咧？因為 melodic minor 係第六同埋第七音上去上行嘅時候要升高半度，咁所以咧我哋呢個係合理嘅，咁所以正確答案就係呢個啦。咁啊比較好彩啦，我哋成功就兩題都係高音譜號啦。咁啊否則咧，如果你考試有時間 check 卷的話咧，咁啊建議你哋全部咧，我哋有咁多1、2、3、4、4個 combination 咧，全部都試一次，然之後揾到佢哋證明佢哋錯嘅 pattern，咁就萬無一失啦。去到3.6啊，呢個係 chromatic scale 啦。第一件事 check 一 check 頭尾係咪 G 音先？係啦，有冇一個音係重複咗多過2次，即係有3次啊？咁而家有冇咧？係冇嘅噃。咁我哋再望一望咧，入邊啲音係咪齊晒咯噃？好啦，咁我哋望一望呢個 G 係咪有 G flat 啦？咁然之後有個 F 啦、E 啦、E flat 啦、D sharp A 係咪同音嚟嘅咧？咁所以呢個係 false 啦。繼續去到呢個 G sharp， 都啱，都啱。有冇音出現咗3次？冇。咁我哋又寫一寫佢咯噃。呢個係G sharp 啦，A sharp B C 半度可以啦，跟住然之後 C sharp D sharp E sharp F sharp， 呢個寫得唔錯噃，呢個 E sharp 咁就冇問題喎。跟住然之後呢個 F double sharp 喎，咁即係個 G natural 啦。咁呢個 A 都齊晒，咁所以個呢個咧我哋會俾個 true 噶啦。去到呢度咁啊，考翻你嗰啲音嗰啲嘅背嗰啲 scale 你知啦。leading tone 第7個啦 ，median 第3個啦，dominant 第5個啦。寫翻晒啲嘢出嚟先啦。C sharp minor 嘅第7音應該係一個 B sharp 嚟嘅，咁佢係啱嘅，咁所以 true 啦。繼續 median 咧應該係應該係一個 A 音嚟嘅，咁如果 A 音的，但係佢寫個 A flat，所以係 false。咁啊繼續啦 ，dominant 應該係一個 D sharp 啦，咁呢個第5個音咧應該係一個 A sharp 嚟嘅，咁而家都係啱嘅，所以呢個 true 啦。去到我哋 interval 嘅部分啦，又係啦，寫翻個 template 出嚟啦，咁好快做完啦。C sharp B flat C 去 B， 本身呢個係一個7度、6度嘅全部查得。好啦 ，C sharp 去 B flat， 咁究竟係幾多個乜嘢7度咧？去望一望呢度。好，數一數佢啦。C sharp 去 B flat 嘛？呢度去呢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有10個半度，10個半度啦。咁咪揾翻第7度嗰格啦，應該係一個 diminish 嚟嘅。繼續啦，呢個係一個嘅 E 音啦，咁咪數一數啲魚骨啦。呢個係 E 音咧，咁啊呢個係 B 啦，B、C、D、E、F、G， 好啦 G 音嚟嘅 E 去 G 啦，呢個本身係咩嚟嘅咧？咁呢個好明顯咧，就係一個3度嚟嘅。咁我哋留意翻咧，唔係普通3度，係一個 compound 3度嘅。咁啊3加7咧就等於10啦。咁所以佢呢個正確寫法都啱嘅。咁你究竟係 minor 定 major 咧？數一數佢啦。咁啊忘記咧唔好呢個喎，留意咗我哋呢個 E 冇 sharp 啦，但係 G 係有 sharp 嘅，所以個 clef 都要睇清楚。有陣時嗰啲 accidental 會寫喺度啊，有陣時咧佢會寫喺個 clef 嗰度。咁我哋用個 key signature 嚟表示咧都要留意翻嘅。好 E 去 G sharp 啦，數一數佢。呢度1、2、3、4、5有5個半度啊！好啦，3度入邊咧，咁啊望一望啦，5個應該係 major 嚟㗎。
繼續呢個係一個 C 音，呢個係一個 D 音。好啦，C 去 D 咧應該係二度嚟嘅。咁啊留意翻，唔係普通二度啊，係一個 compound。咁啊2+7等於9，咁所以其他都寫得啱嘅。好啦，究竟係乜嘢嘅呢個二度咧？呢個寫得好搞笑啊！compound major 9，即係9度再加7，咁樣唔啱啦。好，咁啊2同埋 minor major 9咧，我哋望一望咯。C 去 D 啊嘛。好，C 去 D 咧，咁啊計頭計尾有3格啦。咁啊3格嘅二度咧就係一個 major 嚟嘅，咁所以我哋會揀呢個啦。去到4.2，呢個一個 G sharp，呢個 D 同埋 G sharp 本身中間呢個距離應該係一個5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數一數佢咯噃。好，5度啊嘛 ，G sharp 去 D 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有7個半度噃，7個半度去翻第5格，呢個係一個 diminish。呢個係一個咩嚟嘅咧？呢個係一個 G，呢個係一個 B flat。OK， 咁啊呢個本身有個3度啦，G 去 B flat 咧，呢個係應該係一個 minor 嚟嘅，咁但係唔緊要啦，照數一數佢啦。G 1、2、3、4個半度，4個半度咧去翻第3格，3格後面應該 minor 啦。好。繼續呢個 C 啦，佢呢個好高音嘅一個 A flat 啦。咁啊，佢襟唔襟拍唔關我哋事啦，因為而家唔使寫啊嘛。咁你望一望啦，咁啊 C 去 A flat 咧應該係一個6度嚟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個6度咧，C 去 A flat 係幾多啦？好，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有9個半度喎，9個半度去翻去6度嗰邊，應該係一個 minor 嚟嘅。去到最尾呢個啦，咁啊望一望啦 ，B flat 啦，呢個5度應該係個 F 嚟嘅，咁 augmented 喎，咁我哋望呢個5度嘅 augmented 應該9個半度，由 B flat 開始數9個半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應該會得出嘅答案係一個 F sharp 嚟嘅，咁所以我哋會寫呢一個地方啦。去到呢度 B flat 又係唔好忘記呢度啦，7度應該係一個咩咧？應該係一個 A 音嚟嘅。咁我哋咩 A 咧？咁我哋先揾一揾佢先啦。7度嘅 minor 係啦 ，minor 7度嘅 minor 應該係11個半度嚟嘅。咁啊11個半度咧，由 B flat 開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，應該係一個 A flat 嚟嘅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會咁樣寫啦。繼續 F sharp 一個6度應該係一個 D 音嚟嘅 major 喎 major 我哋數一數佢啦 major 6度啊 major 6度咧係應該10個半度啊10個半度 F sharp 可以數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我應該得出嘅答案就係一個 D sharp 啦。去到呢個啦，呢個係一個 E 嚟㗎啦，咁啊 E 11度咁啊11減7係等於4啦。咁其實我係揾緊4度啊，所以一個 A 音嚟嘅。我哋去翻4度嗰版啦，4度嗰版咧就係一個而家要一個 perfect 啊嘛 ，perfect 4啊嘛，咁所以應該有6個半度嘅。咁我哋由 E 音開始數啦，咁啊由呢個1、2、3、4、5、6啊，有6個應該係一個 A natural 嚟嘅。咁所以我哋會標喺咧呢度係唔啱嘅，咁所以我哋會標喺呢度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係一個11度，即係 compound 4度，所以一個8度高啲。就係咁啦。第5部分啊，做我哋嘅 chord 啊，和弦啊。咁啊，第一個要望一望係咩調先？兩個 sharp，呢個 D major 嚟嘅。好，第二件事寫翻嗰個 chord 嘅表出嚟先啦，一個 scale 先啦，寫5個音得啦。好啦，跟住補翻啲音俾佢。好啦，3 chord 唔考唔寫啦，我哋直接望埋2 chord。好啦，而家齊晒啲嘢啦，咁我哋望一望啦 ，label 埋啦，順便呢度。1、2、4、5，好啦，然之後 label 入邊啲音啦，好 D F sharp A 嘅，好明顯呢個一 chord 啊，咁然之後呢個 E D C sharp，好啦，見唔到呢3個音本身係 form 唔到一個正常嘅呢個所謂 tonal chord 喺呢度 form 啦，咁而家咧就係有一個音一定要 omit 咗佢啦，咁我叫咩咧？又係我成日考你呢樣嘢嘅，就叫 passing note 啊。兩個前後兩個音咧夾住咗一個 stepwise 嘅音咧，呢個就叫 passing note 啦。咁我哋唔要個 D 音即話咧，可以得出嘅答案咧就係個 C sharp 同埋一個 E 喎。咁我哋呢個咧就得個5 chord 有呢個可能嘅啫。繼續呢個 G
跟住 E G A B。好啦，見到係咪又有個 passing 咧 ？A 音我搣咗佢啦。咁我哋如果係咁的話咧，呢個係一個 E G B 啊。咁呢個係乜嘢嚟嘅咧？係一個2 chord 啦。繼續 G D B， 咁啊重複音啦，重複音唔使理佢啦。好 G D B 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一個4 chord。咁啊最尾又係啦 A B C sharp 喎。咁點解咧？又係啦 passing note， 咁啊 A 同埋 C sharp， 咁就會放到一個5 chord。繼續去到我哋5.2，望一望啦 G 大調寫一條 scale 俾佢先，跟住補翻啲chord 俾佢。好，繼續啦，我哋揾最尾嘅 chord 先。咁啊，呢個係一個 G， 呢個係一個 B， 呢個係一個 D， 呢個係一個 G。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咁呢個係一個1 chord 啦。好，繼續去到呢個嘅 F sharp， 跟住 A， 跟住然之後 D 同埋一個 D，D F sharp A 呢個5 chord。好快溫一次下邊啲書先啦。Imperfect cadence 係任何東西咧去5啊，所以我哋睇最尾嘅 chord 先咧，基本上可以確定到係咪呢個嘅。咁然之後 perfect 咧就係一個5去1。Plagal 就係一個4去1。咁而家上邊呢個5去1咧就會係一個 perfect cadence。C 大調。好，繼續呢個係一個 C， 呢個係 C， 呢個係一個 E， 呢個係 G， 呢個係一個1 chord。咁然之後中間呢個 A F 跟住 C F， 呢個係一個4 chord。咁所以答案係一個 Plagal cadence。去到5.3呢頭又稍微有少少難度 ，B flat major。咁啊寫翻啲音先。label 翻佢哋，然之後咧望一望入邊啲音咯喎。呢個係 G， 呢個係一個 E flat 同埋 E flat。E flat 同 G 啦，而家得呢即係得呢兩個音啦，所謂嘅。咁其實有啲咩可能性咧？見唔見到其實2同埋4都有機會㗎？咁我哋根本判斷唔到喎。咁我哋咧先至擺住喺度先，一陣再處理。好，第二個 B chord 啦 ，C G E flat 兩個 E flat。咁呢個係應該係一個咧，呢個係一個2 chord 嚟㗎啦。咁好確定啦，一定係2 chord 啦。咁啊，繼續去到呢個 B flat， 呢個 F 跟住 D， 跟住然之後呢個係一個 F。好，呢個就係一個1 chord 嚟㗎啦。咁我哋而家望一望啦，黃色筆咁樣穿住俾你哋先。見唔見到 A B C 穿住邊個音嗰個音咧做最低個音咧？咁我哋就叫做邊一個 inversion 咯喎。咁我哋望一望，我哋先由 C 開始解決啦。由1 chord F 做底音嘅圈喺度咧，咁應該係1C 嚟嘅咯噃。2 chord 圈 E flat 做底音喎，咁我哋呢個咯喎。咁2 chord 咧就應該係 B 嚟喎，咁啊 2B 咯要揀。好，去到最尾嗱，呢個比較難少少啦。咁你望一望啦，嗱，嘅當代入呢兩個可能性先。我哋望呢個嘅2 chord 先啦，當佢。如果2 chord 咧，佢係一個 E flat 嚟嘅噃。好啦，我轉個綠色俾你哋啊。2 chord 係一個 E flat， 咁我哋圈一圈2 chord E flat， 咁咧有機會係一個 2B 嚟嘅喎。咁如果係4 chord 的話咧，我哋望一望啦。4 chord E flat。咁咧應該係一個 A 嚟嘅喎，咁所以係4A 喎。望一望有冇 2B 或者4A 嘅 option 先啦。4A 就有啦，2B 好可惜冇出現到，咁所以呢個嘅正確答案咧就係一個嘅 4A 嚟㗎啦。第6 part 啦，字啊識就恭喜晒你啦，唔識的話咧，我哋有嘗試背一背佢啦。咁啊，第一個呢個就係 crack 嘅意思啦。咁呢個當然啦 set 啦，之前都問過㗎啦呢啲問題。咁然之後咧，咁呢個就係 to nothing 啦，越嚟越冇啦。去到 6.2， 咁呢個就 ornaments 啦。咁啊呢個前後兩個音夾住一個音啊，呢個叫做啲乜嘢咧？咁好明顯呢個叫 upper modern。咁啊繼續啦，去到呢度又係前邊咧。咁我哋望一望嗱，前後雖然都係同音咯喎，但係咧上邊我今次有兩個音咯，咁所以我哋基本上可以撇除咗啲 modern 先啦。咁然之後係咪 turn 咧？又冇上去又冇落去喎。咁啊問題而家就係 appoggiatura 定 acciaccatura 喎。咁你有咩分別咧？喺呢個零舍咧係個筆記嗰度寫俾你㗎啦。咁呢一個咧係一個 appoggiatura 嚟嘅。解釋一次俾你聽下啦，落藍色筆呢個
意思咧就係、都係咁樣寫啦。但係咧記住兩個音實際上拉出嚟咧係要平均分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會咁樣寫喎。咁咧呢個叫碎音咧，呢個碎音啦，呢個二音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咁我所謂嘅碎音咧就係咧呢個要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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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短，然之後後邊嗰個咁啱就分佢少少拍子咁解啫。明白嘛？咁呢個咧就係前者就係呢個裝飾音要同後邊嘅音平均分，後者呢個咧就係前邊嘅裝飾音咧真係要淨係裝飾後邊，所以前邊嗰個越短越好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呢個係屬於平均分嘅狀態下咧，我哋會揀第一個啦。好，去到我哋6.3啦，佢問你呢個可唔可以 concertino 咧 cello 啊，大提琴可唔可以用弱音器咧？咁啊 yes 嘅。呢個咁呢個蛇仔係咩嚟嘅咧？就話 spread the chord from the bottom 啊，咁啊 yes 都係 true 啦。咁啊順便順帶一提啦，其實有陣時咧啲標記咧，尤其是演奏一啲新嘅音樂嘅時候咧，佢哋會有個指向性，即係例如咧，可能呢度俾個箭嘴你啦，咁啊就係由下而上去彈。咁如果你個箭嘴係向下的話咧，咁啊就由上至下去彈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個當然啦唔會考你咁深嘅，咁所以就係咁啦。Trumpet 咧係咪有個 low range 定係重磅啊？好明顯咧，因為 trumpet 係最高音嘅樂器嚟㗎呢度。咁我哋要俾 force 佢啦。Bassoon 啊，係咪有陣時會用 tenor clef 咧？咁啊 yes 嘅。咁又係啦，份筆記度寫俾你睇咧，唔同樂器咧有咩情況係用乜嘢嘅 clef 嚟睇譜啦。咁繼續啦，去到我哋嘅 baritone 啦，男中音係咪 lowest sounding voice 咧？咁男低音去邊咧？咁我哋所以呢個咧就會俾個 force 佢啦。咁男低音注意翻英文咧係一個base 嘅。嚟到最尾一題啊，music in context，今次一個長笛咧，再加埋呢個嘅鋼琴啊。咁你望一望啲八度嘅問題啊，第一個 bar 7 of the flute part 啊，第7個 bar，咁我哋圈一圈低佢先啦。長笛部分咁就要喺呢度噶咯噃。好，然之後啦，咁啊望一望啲八度啦，當然喺高音譜號就喺度啦。咁而家係一個高音譜號，一個箭嘴。好，呢個係 middle C。咁如果呢個 middle C 的話咧，咁就喺正呢個 middle C 嘅 octave。呢個都係一模一樣，喺正 middle C 嘅 octave。繼續呢個咧係咩咧？比 middle C 低一個 octave。好，咁啊比較一下啦。A 係咪 one octave lower 咧？咁啊 A 係 one octave lower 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個咧就係 true 嘅。但係咧唔係 only 喎。唔好忘記喎，因為 A 同埋 B 都係同一個八度，咁所以咧 only A and B is one octave lower，所以我哋會揀呢個 option 啦。去到7.2啦 ，highest note in the flute part is E 啊。咁啊，長笛最高音係咪一個 E 音咧？我哋望一望啦，邊個音係最高啦？我哋用呢個紅色熒光筆間低佢啊。嗱，見到呢度都好高喎呢啲，咁咪仲有冇高過佢嘅咧？有喎，呢個高過佢喎，咁所以我哋呢個查下佢先。仲冇高過佢嘅，冇啦。咁呢個係 E 音，咁呢個就係一個 F sharp 啦。咁所以呢個咧好可惜就係一個 force 啦。Bar 8，第8個 bar 係咪最安靜咧？我哋望一望第8個 bar 發生咩事啦？P 啊，兩個 P， 咁前面有冇3個 P 咧？冇喎，咁所以呢個會比較 true 噶啦。The first beat of the bar 1咧 form 咗個 subdominant in the key of E minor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望一望啦 ，E minor 嘅subdominant即係4 chord 啦。4 chord 咁啊點樣寫咧？我哋用下邊嘅地方寫俾你啦。好，應該係呢一個嚟嘅。咁而家望一望係 bar 1咧就 form 到咯喎，第一拍。第一拍有啲乜嘢咧？揀一揀。應該係呢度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寫一寫啲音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應該係一個咧，應該係一個呢個 chord 嚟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對唔對到咯喎？咁好明顯就唔啱啦。咁所以呢個會比較 force 佢啦。去到 D 啦，呢個 music gets gradually quicker 呢啲 N 有冇加速咧？咁一揾呢個字啊，呢個字喺度並不是加速嘅，反而咧係減慢啊。咁所以呢個都係 force 啦。
去到 E 呢啲題啊 ，written out turn in the flip part in the bar 6啊，長的部分第6個小節咧係咪有 turn 咧？望下呢個係咪一個 turn 啊？哇，上去再落去，所以呢個係一個 true。好，繼續啦。呢個邊個地方係會拉個foot 係會比較好嘅咧？留意翻學長笛高音樂器啦，大提琴 bassoon 咧，但係重泵咧都放得啦，所以正確答案花臉。How many supertonic in the key of E minor appear in the flip part？ 長笛部分喺 E 小調入邊嘅 supertonic 出現咗幾多次？咁啊 E 小調嘅 supertonic 即係第2個音，咁應該係一個 F sharp。數一數長笛有幾多個 F sharp 咯喎？拎支綠色嘅熒光筆啦 ，F sharp 啊，啱啱呢度圈咗一個啦，咁啊呢個一個啦，跟住望一望仲有冇咧？冇喎，唔好留意呢個，唔好忘記呢個咧，有個低8度都係 F sharp 嚟喎。咁呢仲有冇咧？咁所以 total 咧就係3個啦。去到最尾文字題啦，咁啊轉翻紅色俾啦。Crescendo 漸大啊 ，in the piano part 係巴幾咧？巴幾有個漸大符號嘅。你見到啲全部都係漸細嚟嘅呢啲，咁啊唯獨咧鋼琴係得一個漸大喺度嘅啫。咁所以呢個係bar 5嚟嘅。好 ，the tie notes in the bar 8 of the 長笛部分係 worth 幾多個 semiquaver in total 咧？第8個 bar 嘅呢個 tie notes。好啦，記一記佢先啦。我哋喺下邊抄翻落嚟啦。一個咁樣嘅東西，再加一個咁樣嘅東西，連埋一齊等於幾多個等於幾多個16分音符咧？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數一數啦，分開2條 formula 好冇？見到點又係啦。呢個咧就係其實我所謂3拍啫嘛。咁所以嗱咁樣寫啦，咁樣拍半。好，逐拍變。呢度咧1拍等於4個16分音符，所以呢度有4。咁啊2拍就成2啦，8啦。好，呢度應該等於2個，咁啊當然呢個4個啦。好啦，2加4加8啦，加4啦。咁啊望一望啦，4加4等於8，再加呢個8，再加呢個2，即16、17、18，所以 total 就會18個 semiquaver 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做完呢個2022年嘅 B 卷啦。